Hello，大家好啊！我係 Imperial Dragon 嘅 Chrissy 啊。今日咧，我哋又嚟到西北倫敦啦，帶大家咧睇一啲現樓系列喎。我哋而家身處咧就係喺西北倫敦3區 Hendon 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哋而家計樓盤咧就係 Hendon Waterside，係由 Bowyer London 打造嘅。咁呢個樓盤咧行翻去火車站咧，呢條通出咧其實都係講緊5分鐘嘅步行路程咋。同埋出邊咧仲會有 NHS 嘅 surgery 啦。咁亦都咧行前少少咧會有間大嘅 Sainsbury 嘅喎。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我哋入去 Marketing Street，我哋再睇下 model 啊，轉頭見。OK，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嚟 Hendon Waterside 嘅 Marketing Street 啦。嗱，咁而家咧其實賣緊嘅系列咧就會係一個叫做 Parkside Square 裏邊嘅一個 Orchid Apartment 同埋 Beach Apartment。咁但係咧，我個人咧就唔係咁推介 Beach Apartment 啦，因為點解咧？其實佢1至到4樓咧都會係一啲 affordable home 啦，5樓同埋6樓咧先會係 private 嘅，所以咧我個人就比較推介咧呢一邊嘅 Orchid Apartment 啦。咁佢就全部都係 private 啦 ，and then 咧如果望內園嘅4個單位咧都分別係會有3房同埋2房嘅。至於望1房咧就會係望翻呢一個景觀啦。咁當然啦，如果有啲朋友話其實唔係好中意望樓對樓喎，咁可能咧呢一個盤咧都未必啱你嘅。咁但係咧點解今日都會嚟咧？因為咧其實佢而家都做緊一啲好特別嘅 promotion 啦，例如咧一啲1房嘅系列咧都係講緊咧最低嘅入場售價咧係37萬啫喎，而一啲2房咧最低嘅入場售價咧係49萬啦，3房咧係講緊咧56萬啫喎。咁同埋咧如果你買一個3房單位嘅話咧，仲係送你一個電叉嘅停車位價 Way to Park 價。咁而家咧 Bowyer London 咧今個月咧特別做緊 promotion，如果你買一個1房嘅話咧，都可以加3萬磅咧去買一個車位嘅喎。嗱，以往咧通常都係2房咧先可以買車位嘅，咁所以如果買1房嘅話，又想要車位嘅話咧，其實呢一個樓盤咧都係一個理想選擇嚟㗎。嗱，今日咧我哋一陣間除咗會帶大家上去睇一啲3房嘅示範單位之外咧，其實咧我哋仲會率先可以入去咧。呢一個樓盤好得意嘅喎，佢有5個 townhouse 嘅喎，咁而佢嘅尺寸咧都係相當大㗎。佢一個最普通嘅 townhouse 咧都會有1848尺㗎，而佢亦都有一個 terrace 啦，最少嗰個咧都有800尺㗎，而最大嗰個咧有成2600幾尺嘅。咁一陣間咧，我哋就會率先去睇下啦。咁亦都講翻咧，呢一個樓盤，我哋而家位處喺西北倫敦松山 Hendon 啦。其實咧，佢由個樓盤咧行翻去我哋嘅 Hendon Station 咧，都係講緊5分鐘嘅步行路程啫喎。咁我哋都可以睇到啦，其實好快咧，16分鐘咧，你可以落翻 King Cross 啦，跟住22分鐘咧就可以落翻 Farringdon 噶啦。咁同埋咧，通常我哋住喺西北倫敦咧，其實最多時間會去係咩地方咧？嗱，我哋而家位處就係喺 Hendon 啦。咁好多朋友都會落翻 Colindale 啦，因為嗰邊咧會有一個好大型嘅 Bang Bang Food Court 啦，亦都會有一個咧大嘅龍鳳中超喎。咁當然亦都仲會有好多西超啦。咁除咗 Colindale 之外咧，好多朋友咧，譬如揸車由呢個樓盤揸車落去 Brent Cross Shopping Centre 咧，都係講緊10分鐘。就算你搭巴士咧，其實都係10零分鐘。咁呢一個Shopping Centre 咧係成個倫敦咧排行第3最大嘅一個 Shopping Centre。咁變咗你住喺呢一個地方咧，無論你衣食住行咧，其實都相當方便嘅。咁第一陣間咧，我哋都可以過去 Brent Cross Shopping Centre 嗰邊望下嘅喎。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去樓盤睇下，我哋轉頭見。哇，好興奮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 townhouse 嘅門口啦，我哋會參觀一個咧 number 2嘅 townhouse 喎。咁呢一隻 townhouse 咧，其實會送你一個停車位啦，就係泊翻喺自己門口嘅。咁我哋而家快啲入嚟睇下啦。OK，嗱，呢一個單位咧，總共咧係會有1848尺啦。咁其實咧，佢嘅 floor plan 咧就話俾你聽有4個房嘅。其實咧，我個人覺得咧，佢有6個房嘅喎。嗱，首先咧入到嚟門口咧，第一個房間啦，嗱，我覺得咧，如果呢一隻 townhouse 咧有老人家咧就非常好啦，因為唔使騰上騰落啊嘛。咁呢個咧就係你可以愛嚟做一個書房啦，係啦，或者做另外一個房都 OK 嘅喎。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入嚟睇下。其實門口一入嚟咧，就會有一個
WC 啦，係啦，for 客人專用嘅洗手間啦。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 storage room， 另一個 utility room， 係啦。咁跟住我哋入翻嚟咧，就會係我哋嘅 open kitchen 啦。哇！我最中意最靚仔嘅，有埋個 island 俾你啦。咁基本上嘅配套，譬如焗爐啊、微波爐啊、洗碗碟機、雪櫃咧，全部都有啦。咁對面咧呢一個位置咧，仲會有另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嘅喎，係啦。哇！呢個用餐區咧非常之好，你都見到啦，係可以擺到一個6人嘅餐台啦。咁如果你係有一個擺一個 extended table 咧，其實你可以 extend 到去到10人或者12人都 OK 嘅喎。咁嗱，依邊就係我哋嘅 sitting area 啦，好舒服啦。哇！今日陽光好正，我哋 pan 一 pan 望下上邊先。係啦，夜晚咧你仲可以坐喺度咧，好舒服咁樣咧喺度觀星嘅喎。好啦，跟住出翻嚟咧就會係我哋嘅花園啦。呢個花園咧有839尺嘅喎，咁我哋都可以望下啦。係啦，好舒服嘅。呢邊仲有位置嘅，咁變咗咧，其實除咗頭先嗰個門口之外咧，呢度咧都仲有另一道門咧可以通翻出去嘅喎。好，跟住我哋入嚟再睇下我哋2樓啦，同埋3樓嘅設計係點樣啦。好，跟住我哋先上去我哋嘅第1層。呢一個單位咧，如果你3代同堂咧，都會住得非常舒服嘅喎。好，首先我哋入到嚟，我哋睇一睇我哋第一個房間先。嗱，我想講咧，其實呢一個房間咧唔係套房嚟㗎嚇，都係普通嘅一個 bedroom，但係呢一個咧個 size 咧非常之大啦，亦都係做好晒入牆衣櫃俾大家。咁都見到啦，其實都相當開揚嘅。咁呢度咧仲有位置俾你擺書台啊，或者梳妝台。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 family bathroom 啦。但係由於咧其實佢中間有道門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客人嚟嘅時候咧，你都可以當佢係一個客人專用嘅洗手間啦。咁你都咧可以閂咗呢一道門，就當係另一個套房啦。係啦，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啦，所有嘅櫃啊，全部都做好晒啦。係啦，我哋都可以望下，冇嘢再需要 upgrade。收樓嘅時候就係咁樣啦。OK， 好，跟住咧，我哋出嚟睇下我哋第2個房間啦。好，呢個就係我哋第2個房間啦，都見到啦，其實都個 size 好大喎，都係夠你擺一個大嘅雙人床啦。依邊咧都係做咗個4門嘅入牆衣櫃俾大家喎，係啦。好，我哋跟住睇第3個房啦。呢個你可以當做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啦。咁其實咧，如果你要擺雙人床咧，都係冇問題嘅，都可以嘅。同樣地咧，都做咗一個入牆衣櫃，係啦。好。咁跟住咧，其實呢一層一上嚟嘅時候咧，呢度咧都仲會有一個 storage 嘅地方嘅喎，係啦。好，我哋而家上去再睇埋我哋另外一啲房啦。嗱，頭先我講過啦，其實咧喺 floor plan 裏邊咧，你會見到4個房間，但係點解我會有6個咧？呢一個咧就係我所講嘅第6個啦。嗱，你睇到啦，其實你可以咧將佢變做你哋一個 cinema room 啦，係啦。跟住咧望下嗰邊，夜晚好舒服嘅喎。咁你可以喺度招呼朋友啦、打機啊、唱卡拉 OK 啊都可以喎。好，跟住我哋過嚟睇我哋嘅真正嘅主人房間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間啦。咁我哋可以過去睇下。亦都係做好晒入牆衣櫃俾大家啦，呢邊都仲有嘅喎，係啦。咁跟住就係我哋主人房嘅，我哋嘅洗手間啦。值得一提，我哋可以大家望下嚇，
有一個浸浴嘅地方啦，亦都有一個企缸嘅位置嘅。咁同樣都係鏡櫃做好晒啦。咁呢個單位咧，而家講緊咧開價咧係1.1 million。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快啲聯絡我哋啦。Hello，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嚟睇一個咧3房嘅2樓系列喎。咁呢一個單位咧總共係會有824尺啦，咁會有兩邊嘅 storage room 嘅。咁呢邊就係 utility 啦，嗰邊仲有一個大嘅 storage room 㗎。好，跟住咧，我哋可以過嚟先參觀我哋嘅主人套房。係啦，咁因為而家咧出邊都仲裝修緊啦，咁變咗我哋都未可以睇到出邊嗰個環境。咁但係呢一個咧係一個樂園景嘅單位嚟嘅，咁大家都見到啦。發展商都好開心啦，做咗兩邊嘅衣櫃。係啦，你可能會覺得嚇個衣櫃咁細嘅，唔緊要，我哋過去望一望另外嗰邊。係啦，嗰邊仲有一組衣櫃嘅。係啦，咁變咗如果你一個 couple 嘅話咧，就可能可以每人擺一邊啦。咁大家都見到啦，呢啲位置咧仲可以夠你擺多個書台啊，或者梳妝台嘅。好，跟住我哋第一時間入去睇下個主人房洗手間啦。係啦，咁就係用翻一個企缸型嘅設計啦。OK，咁好，跟住我哋再去睇下我哋其他嘅兩個房間咯。好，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第二個房間啦。係啦，大家都見到啲窗咧，佢都比較大隻嘅，咁所以其實日後咧個採光咧都會非常之好㗎。好，跟住我哋再過嚟睇下我哋第三個房間。喺睇第三個房間之前咧，我哋都可以參觀一下 family bathroom 喎。係啦，咁都係鏡櫃啦，係啦，做咗嘅，咁就用翻一個浴缸型嘅設計啦。好，跟住我哋就可以睇埋我哋嘅第三個房間啦。OK，咁跟住我哋咧就可以睇睇我哋嘅 open kitchen 啦，同埋我哋嘅 living area 啦。係啦，咁大家都見到位置都大嘅，你可以擺2套梳化喺度啦。係啦，咁呢邊咧都可以擺到一個4人至6人嘅食飯台。咁當然啦，基本上有嘅嘢，例如焗爐啦、雪櫃啊、freezer 咁都全部會有晒啦。好，OK，咁呢個單位咧，頭先都講過啦，係824尺啦。咁而家咧最低嘅入場售價咧係講緊56萬。咁點解今日都要帶大家上嚟睇咧？因為呢一隻單位咧係會送你一個停車位價，仲係56萬啦，係 before discount 嘅喎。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快啲聯絡我哋啦。OK，咁頭先我哋喺 Hendon Waterside 睇完樓之後咧，好肚餓啦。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 Colindale 啦，一個聞名已久嘅車仔麵。咁今日咧話好開心啊，老闆喺度啦，親自整咗好多車仔麵同埋其他嘅餸俾我哋食喎。咁如果你哋經過嘅話，就記得落嚟呢一個 Colindale 嘅車仔麵啦。好，多謝晒，thank you老細。OK，咁我哋而家咧就落到嚟 Grand Coast Shopping Centre 裏邊嘅一個 food hall 啦。咁我哋都可以望翻呢一陣間咧，其實呢度好多嘢食嘅喎，有三叔燒味添嘅喎。咁頭先咧，如果由 Hendon Waterside 個屋苑咧，其實你可以有2個方法過嚟啦。如果你揸車咧，都係10分鐘左右啦；搭巴士咧，都係10零分鐘嘅啫。如果你揸車咧，呢度個停車場咧係講緊你可以泊 whole day 都唔使錢嘅喎。咁都想提翻啦，頭先我哋睇過嘅屋苑 Hendon Waterside 咧，分別係會有1房至到3房同埋 townhouses 嘅供應啦。咁佢啲1房咧最低嘅入場售價咧，而家係36萬啦，仲可以認購停車位，咁咧就額外3萬磅嘅。咁另外佢啲2房嘅入場售價咧就大約係50萬左右啦。不過如果我個人推介咧揀2房咧，其實我覺得可以揀翻 Colindale Gardens 最新嗰座嘅喎，W1 同埋 W4。咁至於如果3房嘅話咧，其實我就覺得 Hendon 都係一個好理想嘅選擇啦，因為咧佢都係講緊咧嘅入場售價咧係50幾萬，仲送你一個車位喎。咁如果大家咧都對 Hendon Waterside 或者 Colindale Gardens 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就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啦。